小朋友，呢度係邊度？邊度啊？哇！呢個屏幕大過屋企部電視幾百倍啊！仲有好多好多嘅座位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你哋去過未呢？Hello 啊，小朋友，我係卡娜姨姨啊！呢一日呢，我就嚟咗呢個戲院。戲院啊，去戲院做乜嘢啊？去戲院就梗係睇電影㗎啦。睇電影使唔使錢㗎？梗係要啦，傻豬！我哋要買飛㗎。咁我哋就要去呢個售票處嗰度買飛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。你好，小姐係要睇咩戲嘅？你好啊，姐姐，我想睇《小蟲蟲大冒險》。銀幕上面數字揀位。銀幕喺上邊嘅。我諗坐中間啲好啲。咁唔該，11、12啦。好啊。係兩位成人嘅，定係有長者或者小童？一個成人，一個小朋友。total 130蚊嘅，請問俾咩支付嘅？我俾八達通啊，唔該。好啊。OK。好。戲院職員印咗張戲飛出嚟之後，會同我哋對清楚日期、時間、邊一個放映院，同埋揀咗邊個位，全部啱晒。唔該晒你，耶！我買咗戲飛啦。咁原來小朋友呢，如果呢你嘅身高係矮過1米呢，唔佔一個座位呢，係的確可以免費，唔使買飛。但係如果你嘅身高高過1米呢，就要買飛先可以入場睇戲㗎。OK，耶！仲有2個方法嘅，其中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可以用自助購票機嘅噃。咁就係喺戲院嘅出邊呢，可以呢都撳咗套戲，然後呢揀咩位。我就唔係會員，嗱，譬如我揀咗呢2個位，跟住下一步，然後就俾錢都可以個噃。咁仲有一個方法，亦都可能都好多人用，就梗係可以上網買飛啦，耶！噔噔噔。咁戲院咧有小食部可以買嘢食同埋買嘢飲啊。Hello， 姐姐。請問需要啲咩嘢食？唔該你。通常戲院就梗係會有呢個爆谷啦。呢間咧仲有漢堡包，哇！仲有炸雞喎。諗唔到想食咩添。呢個餐咧又有薯條又有爆谷喎，仲有嘢飲添。好啊，唔該姐姐，我想要呢一個餐啊。好啦，要咩味爆谷嘅？係咪可以要朱古力味㗎？可以有朱古力味加翻5蚊嘅。OK，冇問題啊，唔該。咁呢個餐要整嘅話就即叫即整，等翻3至5分鐘左右。OK，好啊，唔該晒。total 93蚊嘅。OK，好，咁我又俾八達通先。嘟啊！哇，好多啊！呢個就朱古力味。除咗朱古力味咧，仲有呢個應該係原味牛油味。OK，好，唔該晒。俾啲濕紙巾同紙巾。哦，唔該晒。哇，好豐富啊！咁就可以入場咧。我先講。唔該。好，可以啦。兩位樓下4號院嘅。OK，喺樓下嘅4號院。噔噔，可以入放映廳揾翻自己個 house 先。咁入到去呢，好多時戲院呢都會有一啲嘅坐墊擺喺度㗎。
係俾一啲咧生得未夠高嘅小朋友咧，你哋就可以攞一個站喺嗰張凳上邊，咁啊可以站高啲咁樣去睇戲啦。不過咧我就夠高啦，所以我就唔使啦。當你哋早啲到戲院嘅時候咧，就自己揾翻自己嘅座位，要坐翻自己個座位，唔可以坐咗人哋個位㗎。咁每一行咧都有一個英文字母嘅。第一行咧就會係 A， 跟住第二行咧就係 B， 第三行咧就係 C， 第四行就係 D。好，咁我張飛咧係 E1112。嗱，咁咧呢一邊右手邊咧係1至4號，1至4號呢邊咧就係5至10號，5至10號喎。好，揾翻自己個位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耶！呢個就係我嘅座位啦，耶！咁如果咧你遲到喎，就冇咁大聲啊！同埋咧個戲院已經黑掹掹噶啦，咁就有可能會有職員咧幫你手，唔該。OK， 就可能會有職員幫手咧，話俾我知個位喺邊。OK。咁有啲特別場啊，大家就梗係好準時早啲到啦。我幫下大家揾翻自己個位啊！好啦，嗱，揾翻自己個位，我哋大個仔應該揾到嘅。有其他觀眾坐低咗咯，就慢慢唔使急，講聲唔該謝就得啦。呢個第一次入戲院睇嚟嘅，1、2、3、4。第一次入戲院睇電影嘅小朋友都已經坐定定，準備好啦。咁當我哋咧坐定定咁喺度睇電影嘅時候，其實咧部電影咧係點樣播放出嚟嘅咧？大家可以留意下咧，一個戲院咧最後邊嗰埲牆。後邊嗰埲牆咧，上邊咧有個窗口嘅喎。咁呢個窗入邊咧，其實就係放映室啊。入邊咧有大嘅投射器咧，就係將個電影咧，投射咗去呢個大銀幕嗰度噶。哇！sorry，對唔住。睇戲嘅時候咧，唔好踩前邊嗰張凳啊，唔可以噶，因為會影響人哋噶，所以好開心，都係自己喺個位度。我全部小觀眾都好乖喎，冇踩前邊張凳啊，仲食得好滋味添啊！同埋咧，電話咧記得要熄咗聲啊！唔好咧喺度玩電話啦，同埋咧唔可以攞部 iPad 出嚟噶，我哋要專心咁睇戲噶咩？大家部電話都熄咗聲，咁就唔會咁樣嘈親人啦。仲有睇電影嘅時候呢，只可以細聲，好似講秘密咁樣呢，同隔離嘅人講嘢，唔可以大聲嘈親人噶。哎呀，我哋睇戲嘅時候係唔可以用個電話喺度咩影相拍片噶。咁點解我卡拿 B 而家又可以呢？
因為我特別咧向戲院申請批准，先至可以喺戲院裏邊度拍少少片㗎咋。你哋平時記得要收埋個電話，唔可以攞出嚟影相拍嘢㗎，知唔知道？係喎，有小觀眾都知道唔可以影相，提醒我唔可以影相啊！專心睇戲啦。睇電影咧最開心咧就有得食爆谷啦，同埋飲嘢喎。不過咧要小心啲啊，唔好咧食到周圍都係，整污糟咗周圍嘅地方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又好睇又好味啊！咁咧睇完戲咧就要自己帶翻走自己啲垃圾嘅。OK， 好啦。咁同埋咧好多時咧睇戲走嘅時候咧，唔係行翻入嚟嗰個門口嘅，好多時咧都會係去咗另外一個出口嗰度咧翻屋企嘅，同埋咧。中間睇緊戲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去廁所嘅。咁不過最好就係開始睇戲之前就去定個廁所先咧。嗱，一出嚟咧就已經有垃圾桶㗎啦咩？我就未飲完，攞住繼續飲先。大家都有公德心啊！掉翻自己嘅垃圾，係咁戲院都會乾淨啲啦。仲有小朋友擺翻好自己嘅坐墊，好有手尾喎，非常好啊！哇，有啲放映廳咧係比較大，都好大㗎。譬如呢一個放映廳。你估下有幾多個座位？估唔估到咧？呢一個放映廳啊，有296個座位嘅，成300個噶。而有陣時有啲放映廳咧，好似呢度咁樣咧，會有一個特別嘅音響系統。係點樣特別法咧？就係咧啲喇叭，嗱，啲喇叭咧。係會喺晒成個放映廳嘅周圍，譬如左邊啦，仲有天花板啦，仲有右邊啦，同埋其實喺你哋嘅頭頂嘅後邊都有㗎。所以有陣時有啲戲咧，你就會聽到啲音樂係咁樣，好似咧兜咗個大圈咁樣㗎。睇下你哋有冇機會喺一個咁大嘅放映廳度睇戲咧，耶！而喺澳門嘅呢間戲院放映廳咧，仲係 4D 動感影院添啊！即係咧，佢張凳咧有時可能會噴水啦，會震啦，會跳啦，甚至會噴氣啦，或者有啲嘢掃下隻腳咁樣噶。所以啊，一路睇一路都好緊張刺激噶。耶！好啦，小朋友，呢一集咧，我帶大家嚟呢個戲院睇戲嘅影片咧，就到呢度啦。有機會你哋去咗戲院睇電影，都話翻俾我聽啊！咁中意睇我嘅影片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卡娜姨姨啦。我嘅名點串啊 ？KALA 姨姨。我哋喺另一個影片見啦，拜拜。
家庭，大家睇唔睇到係邊隻小蟲蟲啊？蜘蛛係，仲有一隻綠色係咩咧？嚇？咩話？邊個係咪？草蜢係啦。我哋手上隻乜嘢啊？我哋掌聲員見到導演一齊過嚟啦！俾多啲掌聲啦！呢套電影嘅導演袁建滔導演，哦，多謝你。我最中意蝴蝶，因為蝴蝶咧，佢飛，佢同蜘蛛同埋草蜢飛。正嚇，好開心。好開心啊！俾多啲。係因為譬如我個仔咧，我細個帶佢睇戲咧，10分鐘已經嗌走，真係太嘈，即係冇心機睇。即係佢咁細個，我覺得好雅致啊，真係可以睇晒呢套戲。賽車。好唔好睇啊？哇！嗱，我冇做馬㗎，我冇教佢哋講㗎。獨角仙。獨角仙，哇，勁啊！第一個係獨角仙。係好勁喎！點解你咁記得佢嘅？因為我中意佢。你中意獨角仙咁犀利？你最記得邊隻小蟲蟲啊？你話俾導演聽。曱甴。曱甴。中意蜘蛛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覺得佢好得意。好得意。我中意蜘蛛。因為嗰隻寵物佢跳唔到上去，然之後蜘蛛就幫佢加油。即係我哋大人反而可能冇咗嗰種好似同理心咁樣，小朋友就好共鳴啊，即係覺得啊好驚險啊，好戥住你緊張啊，咁呢件事都即係作為家長都覺得啊都幾 touching 嘅，即係劇情以外嘅一啲觀察咁樣。多謝呢位爸爸。我好surprise一套完全冇對白嘅戲，可以做到一個咁緊張刺激，令到小朋友咁肉緊咧。一套完全冇對白嘅戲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一個好厲害嘅事。可唔可以？小蟲蟲大冒險。